Hello，歡迎到暖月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南瓜紅蘿蔔瘦肉湯，滋潤美顏容易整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歡迎嚟到暖月廚房，又係我大叔。嗱，今日要整呢個呢，可以係話係呢一個系列嘅開頭。一入冬呢，補係最好嘅。咁如果你話中意飲湯水嘅，既然你要入得嚟睇我呢條片呢，我阻你2分鐘時間同你講一講呢個湯水。嗱，我今日要先講嘅咧就係呢個咧係唔係補嘅，呢個純粹係等你滋潤，接近係排毒咁滯嘅，就係等你個人飲完呢個湯，跟住你之後每一個禮拜我都會去煮一款唔同嘅湯，去有唔同嘅功效。你咁樣飲落去，飲一個冬天，我唔係要你大補湯，唔係，係將成個人身體調理，即係譬如個人會精神啲啊，會個人身體會舒服啲啊，健脾開胃啊，各樣各樣。首先咧就係要等排一排毒，跟住等身體舒服，知道要準備落嚟，你可以去吸收更加多嘅有益嘅營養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就每一個禮拜就有唔同嘅湯水，適合你唔同嘅需要。你話喂，我哋唔需要呢樣嘢，你可以照飲㗎，因為佢冇害嘅湯水係。跟住又唔會，我唔會整啲話好難煮嘅，總之就係抌落去煲。你中意飲湯水嘅咧，要點咧？梗係麻煩你訂閱我頻道嗱。如果你睇我 video 第一次睇，或者你睇咗你都仲未訂閱過，麻煩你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嗱，咁同埋分享我影片出去。南瓜紅蘿蔔瘦肉湯，而家即刻話俾你聽。Let us begin。嗱，首先咧，啲南瓜咧就挖咗啲囊同埋刨咗皮，唔理你買呢種圓形南瓜定係長身嗰隻都冇問題。總之咧就係大概3磅左右，跟住就粟米、紅蘿蔔一樣。如果你買條粗啲嘅咧，1條就夠啦。咁我係因為呢啲幼身啊，所以我就買咗要用1條半。嗱，南瓜咧唔理邊隻都好咧，未煮咧係好硬嘅，切嗰陣時咧記住要好小心，因為唔係咧就驚整到手，因為佢真係好硬嘅，係要用少少力先可以劈得開。咁我就會建議咧開到咧1隻手指公嘅長度大細咁上下嚇，或者你如果係話唔係點食嘅咧，就可以大嚿啲。如果唔係咧，就細嚿啲咧，一陣咧飲湯嗰陣時不嚟食咧就容易啲嘅。嗱，呢個湯咧其實咧就最好咧就係俾小朋友，因為返學咧譬如有陣時唔夠瞓啊，或者你加班啊捱夜咧，飲呢個湯咧好好噶。咁當然啦，你南瓜而家當造，所以咧適時嘅嘢咧就食落去咧係最好嘅。嗱，跟住粟米啦就斬一嚿嚿，咁我咧就會再建議咧，你喺中間再開多刀，咁咧就細嚿啲。佢嘅好處就係咧，你可以食。嗱，我好建議咧呢個湯咧，所有食材咧你都食嘅，即係當然除咗個瘦肉啦，如果你嫌佢蟹就唔好食。但係譬如蘿蔔啊、粟米啊、南瓜咧，煮完出嚟全部都好清甜噶，對身體好好嘅。嗱，蘿蔔又係切一嚿嚿啦。你會見到咧呢一個粟米咧，我冇落粟米素嘅。嗱，佢原因就係咧佢本身粟米素係有益，但係喺呢個湯入面咧，反而咧就唔係咁好。佢會變咗咧加埋落去會變利尿啊。如果夜晚譬如飲咗湯咧驚夜晚瞓覺，譬如尤其是小朋友老人家飲咗咧，就會夜晚想去廁所，所以我就冇加嘅。嗱，瘦肉咧又係啦，去晒啲肥，跟住咧就切片。跟住就去過一過水，揾滾水，加幾片薑落去，跟住咧就煮一煮佢，就辟咗啲血腥味啊、雪藏味咁。嗱，本身咧有啲人就會問我豬骨啊嗰啲得唔得？嗱，呢一個湯咧係要美顏、滋潤同埋咧補精神嘅、補氣嘅。所以咧，我唔會建議用肥嘅，
盡量成個湯都清嘅。所以咧，一話咧就瘦肉，一話咧就用豬小腿肉，就盡量揀啲豬嘅瘦嘅地方個位咧嚟煮就得噶啦。邊個位唔緊要，總之係瘦嘅。嗱，咁滾佢大概30秒、40秒咧，就已經可以攞起身，因為切咗片咧就可以快嘅。嗱，跟住所有食材擺落去之後咧，就加12杯水，咁咪一齊煮。明火煮咧，呢個湯咧2個鐘就煮好噶啦。嗱，咁我用煲湯煲咧，都係到2個鐘咧，我就會熄火噶啦。咁如果你話用壓力煲咧，就半個鐘就搞掂。嗱，你見咧，我肉係擺上面嘅。嗱，你因為啲南瓜啊同埋其他啲蔬菜咧，要煮耐啲同受熱好啲咧，佢會煮得更加好味嘅。所以如果咧你係用壓力煲同煲湯煲咧，盡量肉就擺上面，啲蔬菜嗰啲係擺底。如果明火咧就冇所謂嘅。嗱，記住明火煲咧就水滾之後咧轉中火煲2個鐘就搞掂。壓力煲咧就半個鐘頭之後咧就再用明火煲15分鐘嚇。咁如果煲湯煲咧夠2個鐘咧，你就可以燜掣熄火噶啦。因為煲湯煲平時煲3個鐘，呢個湯唔需要煲咁耐嚇。原因就係咧佢嗰個材料咧好多都好快，即係2個鐘頭咧就會出晒味，就唔會話有啲乜嘢特別需要要煲好耐。同埋呢個咧湯咧係清甜，你煲太耐反而會變咗濁，個南瓜會溶啊！就係咁簡單啦。如果我煮到，你哋都一定煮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